我會教大家一個心流同外應嘅方法。應驗，當我哋一個人有感應，當我哋人有修辭嘅時候，係咪要通過八字去通過好多嘢去睇好多嘢呢？我覺得唔需要嘅。我哋可以通過外邊嘅所有嘅信息嚟得到我哋想要嘅一個答案。有啲人問我哋練金剛八嘅時候係咪要合埋對眼呢？其實有啲人呢，由於個眼睛容易去着相，合埋對眼會更加好一啲嘅。但係你如果能夠修持到入定嘅話呢，個眼睛未必要合埋。我哋講嘅外應，講嘅三樣嘢，三要靈應。通過我哋乜嘢去揾到天人合一嘅知道事情嘅境界呢？通過我哋耳仔聽到嘅事情，眼睛睇到嘅事情，內心感受到外表嘅徵兆，我哋可以判斷出好多嘅事情。所以我哋嘅識神俾我哋知道嘅嘢，只不過係去分析我哋究竟見到嘅、聽到嘅、感受到嘅究竟係乜嘢嘅信息。通過我哋嘅一分修持嚟增加我哋對於外邊所有事物嘅精細度、準確度嘅呢個判斷。所以呢，一個人對外面嘅嘢判斷得越準，感受得越清晰，感受到身邊咁微妙嘅變化，能夠判斷出咁多事情係點解呢？係因為佢通過佢心靜，去用佢嘅呢個五官，去用佢個耳啊，去用佢嘅眼啊，去用佢心去感應嘅。好似一個河水咁樣，好多波浪，你睇唔到下邊嘅魚。當你個心靜起嚟嘅時候，乜嘢都得。咁我哋應該點樣去睇呢個三要靈應呢？首先，見吉應吉，見凶應凶，大家可以將呢8個字寫喺公屏上面。我教大家點樣去判斷見吉應吉，見凶應凶。譬如話，我哋今日突然間諗起一件事，行出去屋企嘅門口嘅時候，見到烏雲密佈，你突然間想做呢件事嘅時候，呢件事究竟係吉事定係凶事？當我哋想去做一件事情嘅時候，又諗住呢件事喎，見到出去嗱，你話我咁落雨都落雨嘅，但係你見到落雨，你冇諗到呢件事嘅時候呢，你個心不動則不起卦，我哋叫心動起卦。見到一出門烏雲密佈嘅時候，得啦，唔係咁好嘅感覺啦。然之後你出門辦事，就嚟去到目的地嘅時候，見到雲開見日，陽光普照，咁呢一件事代表咗乜嘢呢？呢個係有一個轉變嘅過程。呢件事可能一開始並唔係咁好，但係會有好嘅轉機發生。通過一段時間之後，佢會有一定嘅光明。呢個呢，我哋就係睇天時俾到我哋嘅一個感應啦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譬如話地理咁樣，你出門嘅時候，或者你喺外邊諗到一件事，望到一座山，嗰座山岩岩巉巉，咁呢件事情究竟係咪好嘅呢？當你出門嘅時候去辦一件事，見到岩岩巉巉、飛沙走石嘅山頭，冇錯啦，係會顯得呢件事做起嚟非常之坎坷，好多嘅困難，有阻滯嘅。咁當我哋見到一座山係好圓嘅時候，咁佢代表咗乜嘢呢？代表咗呢件事係好圓滿嘅，係好成功嘅。我哋有個呢叫做動中取靜，靜中取動，咩意思呢？即係當所有嘅嘢都喺度喐緊嘅時候，你突然間所有嘅車都喺度喐緊嘅時候，見到有一台車唔喐，跟住你可以睇下佢個車牌上面嘅 number， 可能就係同你今日要做嘅事情嘅呢個 number 係有相關嘅。呢個叫做動中取靜。
又或者所有嘢喺停車場，所有車都停低，突然間你見到一部車開出嚟嘅時候，跟住你見到個 number 嗰個即係正中取個洞咧，嗰個洞開出嚟嗰部車咧，就同你呢件事有關係啦。咁你要睇下個 number 同你有咩相關聯啊？今日要做嘅嘢有咩關係啦？咁亦都想同大家講，如果你想諗一件事嘅時候，一望出去漆黑一片，係咩意思呢？當我想做一件事嘅時候，我望出去漆黑一片，咁點算啊？係啦，代表咗不利嘅信息，所以見吉啊，應吉，見凶應凶嘅，呢個好重要啊！我哋要知道天氣又好。咁有啲人就話我啱先有個同學話啦，好耐都冇落過雨啦，我突然間見到落雨呢，我好開心。咁呢件事究竟係咪好事嚟嘅呢？久旱逢甘露啊，好耐都冇落雨，突然間落雨呢，呢個絕對係好事嚟嘅。所以我哋要按翻我哋實際嘅情況，先可以去判斷出嚟。咁咧，亦都可以去睇一樣嘢，就係話有個人話：我突然之間諗緊一件事嘅時候，打爛咗個杯，咁亦都代表咗乜嘢事呢？打爛咗個杯，代表咗如果諗到財運嘅時候呢，就代表咗破財；如果諗到人際關係呢，就代表咗人際關係之間嘅破裂。如果諗到婚姻呢，就諗住婚姻之間嘅破壞，因為佢係一個破損嘅卦象，所以我哋萬事萬物之間其實都喺度無限咁樣俾緊信息俾我哋。如果我哋能夠感覺到所有嘅嘢，我哋就能夠用好佢啦。